頭先係你話行呢條路噶嘛，你唔好見我女仔係恰我先得噶。哦，你唔俾錢啊嗱，信唔信我再你差館啊嗱？佢有冇向你表示過啲咩啫？哎呀，冇啊，我哋唔講呢啲核突嘢嘅。琪琪啊，你話佢就係你行家，我哋嘅語氣話俾我知，好失禮咁喎吓。佢係揸的士啊，我啊揸的士嘅，我哋都係揸的士嘅，咁我哋係咪行家？嗱，我哋咧踏出咗成功嘅第一步咧，爛泥安係絕對居功至偉嘅。我想講咧，正所謂咧，每個成功嘅男人背後咧都有一位女人嘅。爛泥安，咁其實佢義不容辭、義無反顧、義本無言咁幫你，你有乜表示先？嗱，老老實實啦，你唔可以代步。應該講咧，又唔講，你搞到人哋啊面都紅晒啊！咩啫？咁係因為應該表示下噶嘛，而家咁嘅時勢啊，你仲唔講嘅？喂，先，喂，嗰邊個女仔咧，行嚟行去望咗好耐喎，喂，邊個 friend 嚟喎？邊個？幾得啊？喺邊啊？吓？阿安，犯咗？點解？咩講啊？阿蘭黎安，你朋友嚟噶？哦，之前啱啱先幫我冚完下咗個咩 Peter 啫喎，而家又嚟個咩瓜話？喂，蘭黎安。你都有狂歡樂店啊？想你幫手啊！你話你今日嗨地嚟嚟。唉，呢位小姐係嗱，一句都咪啊！你係爛泥安邊個先啊？我係佢太太。嗱，小姐咧，車你又可以亂射，老婆呢間嘢真係唔可以亂認嘅話俾你聽。阿爛泥安啊，佢係老婆啊？咁啊搞。係啊。吓？識你咁耐都唔知你結咗？嗰啲位度。啲情況唔係，我架車要洗啊！我哋開工啦，開工你慢慢啦，係啊。我都有嘢做喎。OK。我諗你太太有嘢想同你講。OK 啊，你要等我一陣。OK。OK， 你聽我講。有咩好講啫？你老婆喺上面等緊你啊！我同佢冇嘢噶，我哋分開咗好耐。我同你都冇嘢噶，係我蠢啫嘛！我當你係好人，信你唔再呃我啫嘛。我唔係想呃你噶，我知你對我好。係啊，我對你好啊，咪因為我夠蠢咯，可以俾你呃完一次又一次，係我自作多情啊！你走啦！你有個咁靚咁識打扮嘅老婆，我就爛身爛世又孤寒又唔識打扮。阿琪啊，你聽我講啦，我真係中意你嘅。我同你唔係好熟噶咋。一點點的我以後唔想再見到你啊。阿琪啊，阿琪。我叫法瓜，今年22歲，細阿安5年。冇錯，我係阿安嘅合法妻子。我哋結咗婚都有成4年幾啦，咪就係喺97回歸之前結噶咯。張結婚相我仲擺喺銀包嗰度。我點樣識佢？都識咗好耐噶啦。佢係我中學時候嘅師兄。嗰時我覺得佢好可愛，眼仔碌碌咁。我知佢屋企背景咧好複雜，阿爸阿媽分開咗，但係佢兩個都唔會理佢，所以佢好任性。讀書成績又差，最中意就係玩。嗰時中意佢有安全感咯。又中意佢夠叻，佢喺 U 未畢業就已經揾到成萬蚊俾撈1個月噶啦。我要乜佢就買俾我，又帶我周圍去玩。嗰時同佢一齊真係幾開心。23歲嗰年，我有高薪工作，有樓有車。嗰時乜都可以炒噶，啲錢眨下眼就會變幾倍，個個都變得意氣風發。嗰時我就咁諗，結婚咪結婚咯，我又咪冇錢。係啦，結婚咪結婚咯。我知嗰陣時好多人都好反對噶，話我點解咁細個就結婚？有乜問題啫？最緊要有人錫同埋有人養咁咪得咯。阿安嗰陣時夠晒資格啦，咁我又唔係淨係貪佢啲錢嘅。嗰陣我真係幾中意佢啊。人哋話夫妻可以共患難，唔可以共富貴，我哋就啱調轉。自從科網股爆破，我俾人減薪，再俾人裁員，我哋嘅關係就越嚟越差。應該係話佢對我嘅不安越嚟越多。原來我係一個唔可以捱窮嘅人嚟嘅，我又冇經驗，又冇學歷，
唔通真係叫我出嚟搵4-5千蚊做 sales 咩？唔得噶，我唔可以逼自己做翻以前咁噶。所以年幾前嘅某一日，佢突然之間粒聲唔出走咗去。我係咪令到佢有啲誤會啊？你搵我有事啊？聽講咧話你而家揸緊的士喎。係啊，咁又點啊？你係咪好唔掂啊？如果係嘅話，錢嗰方面我或者可以幫到你嘅。你而家先同我講呢啲說話嘅？我需要人幫嘅時候，你去咗邊度啊？我而家 OK 啊，好開心。你有啲咩快講？可能移民啊。好啊，你搵人搞掂，我自己會上去私樓簽嘅。你係咪好憎我啊？你係咪憎唔憎啫 ？Sorry 啊，我真係好蠢啊！以前俾人呃過咁多次，又誓神劈願咁話以後唔再信人，點解啊？點解我仲會信佢啊？佢一路以嚟乜都冇表示過，我仲咁一廂情願咁幫佢，我真係好蠢啊！好傷心同埋好嬲我，因為我一直都冇將結婚嘅事話俾佢知。我唔係想隱瞞啲咩，而係我知我係做錯。